你好，你好，石生，歡迎歡迎，經常你好，歡迎歡迎歡迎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哇，係，hello。喂，修哥，各位三位好啊傾下偈啦，咁好嗎？邊個？諗你咧就用嗰個驚心動魄、好緊湊嘅形式咁嚟配嗰個旁白啦。咁有啲觀眾話你睇到咧，有時唞唔到氣咁緊張喎。咁究竟你錄啲旁白嗰陣時，或者做節目嗰陣時有咩感受咁咧？其實咧，我做呢個節目嘅時候咧，我當自己係觀眾。首先我代入咗我自己係觀眾先，咁我就去研究下觀眾到底係中意睇邊一類嘅鏡頭，同埋喺個旁白嗰度咧就佢到底要我點樣講法。咁我就好真實咁講出嚟，當然就唔可以誇張。咁啊講咗。即係真情演繹咯喎，係你嚟嘅，你咁緊張㗎咯喎。呢個係我自己嚟㗎。哦，石修引人入勝嗰點咧就叫肉緊啊！你緊就識。不過咧，顏聯武你嗰啲咧就真係嗰啲叫做咩啊？嗰啲叫做哭泣感性式啊！哇！咁啊搞到咧感性到咧，連啲動物都好似有曬人性咁啊！你究竟點搞啊？點樣可以配到咁嘅咧？咁動物係有人性啊嘛。動物有人性嘅真係。係動物點會冇人性啫？咁人有獸性，咁動物點會冇人性咧？係嘛？係。得嘅，你淨係呢啲咁啊已經俾佢殺死我啦嚇！即係咁樣冇得講啦。冇錯，係啦，King Sir啊，嗱咁你嗰個咁嘅鄉土情懷 feel 咧，咁人哋聽咗咧，好想翻鄉下啊！我鄉下係江門啊，真係㗎。咁啊，究竟有冇咩心得啊？咁啊，同大家分享下咧？我就完全係用第三者嘅身份去講嘅。第一身就係裏邊發生嗰啲人物真實過程咧。第二身就係尋找偷香嗰班去拍攝嗰班攝製隊就第二身。咁我就用第三身嘅角度去講嘅啫。咁因為佢哋啲稿寫得好好咧，我都唔使點用力，我都已經係幫助咗好大啦。不過好有個人風格。你客氣啫，King Sir，你知唔知啊？King Sir 當年咧教書嘅時候咧，教一科叫做公眾演説啊。好在我哋走去收咗堂啊！偷師啊，真係有 public speech 啊，真係。嗱咁呢三位咧嘅各自各精彩，有唔同嘅風格嘅。我有個提議。點咧？三位喺度趁住，要佢哋三個咧錄同一個片段嘅嘢。用唔同嘅風格，睇出嚟效果係會點？同一條片，同一個片，三個唔同演繹，喂，好主意喎！既然三位一場嚟到，不如即場示範啦，好嘛？經常我哋試下好嘛？好嘛，好啦，咁啊，收哥嗱，你係咧10點半真實記錄嘅創先河打響頭炮㗎，咁不如你嚟錄下呢段片先，好嘛？一齊睇下。好，唔該，去片。喺1997年2月28號，喺加州一個繁忙嘅商業中心，好多人都如常咁工作，冇人會估到呢一度將會有一場驚心動魄嘅槍擊事件喺佢哋身邊發生。一個悍匪打劫銀行之後，正與警方展開對峙，就連到現場採訪嘅電視台攝影隊，亦都受到流彈嘅威脅，險象環生。悍匪用 AK-47向在場嘅警察亂槍掃射。對峙已經超過1小時，悍匪想揸車逃走，警方知道呢個係佢哋最後嘅機會，所以第一時間衝上前，同悍匪展開死亡搏火。事件終於結束，悍匪難逃法網，警匪搏火，總共1100發子彈，9個警員受到槍傷。嗱，大家有冇同感咧？即係石修做旁白呢有壓迫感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緊就壓住，好似逼住你咁樣嘅，呢啲咪正如阿 King Sir 講，個劇本寫得好。嗱，呢啲係你嘅風格，但係我就發覺呢，阿顏聯武啊，呢啲咁嘅直情咧，全部係第一目擊 feel 呢啲嘢嚟嘅。咁你嗰啲咁嘅哭泣感性 feel，如果你係配呢段旁白，點搞先？我諗我都可以盡量去試試。你又搞啦，好嘛？好，你又嚟，好睇下呢個哭泣感性。打劫銀行嘅故事係一個無盡生與死嘅故事，來來總有悲有喜，但係結局總會叫人唏噓。呢一間銀行已經成為劫匪嘅目標，無辜嘅記者阿信將會飽受虛驚，因為大賊阿金相信大自然弱肉強食嘅定律，所以就用 AK-47搶入弱者嘅金錢。另一方面，虎視眈眈嘅警察正等待機會捕獵阿金，絕望嘅槍聲帶嚟陣陣嘅哀愁，阿金拼死嘅掙扎都難敵天意。喧嘩過後，大自然又恢復平靜。不過我哋隱約聽到城市正在哭泣，真係拍案叫絕，真係冇得定，佩服。嗱，咁一個打劫嚇，咁都可以講到咁有哭泣 feel 嘅，真係佩服。好溫馨啊！係好溫馨。係啦
King Sir，咁你個鄉土情懷 feel，唔知配落去又會點咧？嚇？係冷靜啲，用第三者角度睇睇。好，咁我哋又去睇睇啦。唔該你啊，King Sir啊。喺好耐以前，啲賊人認為頭上有片瓦，腳下有塊土地係唔夠嘅，所以佢哋不惜離鄉別井，漂泊半生，走到偏遠嘅世界角落去打劫銀行。攝製隊幾經辛苦，終於揾到阿金，佢憑住一支 AK-47去開拓佢個夢想。有賊嘅地方就有警察，而有警察嘅地方就必然會駁火。喺打劫嘅過程，我哋固然見盡滄桑，而其實每一個賊嘅背後都有一個蕩氣迴腸嘅故事。喺聽晚，我哋再同大家尋找一個流散失落嘅賊人血淚史。一絕真係冇得彈啊！真係，哇！連預告都做埋。啲稿寫得好，啲稿寫得非常好。唔係，其實稿寫都要即係好似度身訂造咁噶嘛，要夾噶嘛，即係呢樣嘢。所以我話咧，以後咧，我哋公司10點半真實紀錄呢個時段裏邊咧，呢3位嘉賓千祈唔好自然流失，繼續咧為我哋效力。